我哋將我哋嘅底骨嘅位置壓住咗喺個波波度先，隻腳咧分開你嘅膊頭褲伸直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嘗試將個盤骨咧tuck in多少少，保持你個背咧有少少 round 嘅 position。咁我哋將隻手咧推前，個胸縮後，我哋嘗試吸氣去多啲你個背脊嘅位置，停留喺呢個位置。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度吸大啖氣去你個背脊，一路呼氣嘅時候一路上，跟住呼埋氣落埋嚟先，再吸大啖氣，呼上去，你應該會 feel 到你個肚震震地。係啦 ，OK， relax。好，跟住我哋會做埋後線嘅 activation。咁咧，我哋會趴喺個波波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個肚咧會壓住咗喺個波啦。記得個腳只要篤實個地下 ，hold 住喺呢個 position。我哋隻手咧會係向後咬多少少嘅，捏住，然之後咧將個背脊壓到好低，用我哋嘅前面吸上去你個胸骨位，一路呼氣一路出去，跟住一路呼住翻嚟，將個手踭黐埋佢個身，將你個背收到最緊，跟住然之後再呼氣出去。呼，跟住翻嚟喺呢度吸氣，喺呢個時候你應該會 feel 到個 pat pat 啦，個後邊背脊係用晒力嘅。That's good，OK，完成。